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寫字王國第3課。今日呢，我哋會學一個比較難嘅字。呢個字呢，就係叫比賽嘅賽字。有冇人試過去比賽啊？比賽係一樣有陣時你會同人哋比嘅嘢，比邊個做得最好。當然，你唔一定要係同人哋比賽，你可以自己同自己比賽㗎。所以我哋今日學點樣寫個賽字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哋比賽個賽字呢，係要寫畫字，一個井字，畫樹，跟住呢，寫住呢度先。有冇人未寫完？我應該寫完啦。咁呢，之後呢，呢個位都幾難㗎，就係要整個環。哎呀，冇乜墨添，我去用一個先。環，跟住撇啦，跟住再加一個寶貴嘅，唔係寶喎，係再加一個咁樣，OK，再加1點2點，OK，我寫多個深色點嘅。OK，得唔得啊？呢個字啫，就係呢個字。呢個係比賽嘅賽。OK，咁我哋開始試下寫啦。我哋就寫喺 Class 3上次準備咗個填字格嗰度。首先寫點撇。其實老師都寫緊㗎。可晴呢，我呢，都係寫緊呢張紙㗎。我好鍾意寫添，因為我好想你嘅學習進步。寫完，我哋今日有一個少少時間喎，仲有少少時間喎，今日唔知做咩好喎咁，我真係唔知喎。我哋係喎，我哋唔記得咗寫上一次嗰個填字㗎，但係好似又冇時間喎，今次。咁對唔住啦，今次呢冇晒時間啦，所以我哋下次再寫啦，拜拜。